大家好，欢迎翻到嚟《望向编辑部》嘅笑声芒》新闻节目时段啊！咁啊，今节咧有我许散啦，请大家咧记得帮手拉我哋呢一段片，仲有订阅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先。好啦，咁啊，见到咧最新啊。 红山半岛嗰度呢，七十号、七十二号、七十四号呢，三间屋啦，佢哋嗰个对出嘅斜坡呢，嘅山泥倾泻嘅问题啦，咁因此呢，泻完之后呢，就现真身啦，揭发咗佢哋呢啲嘅僭建嘅问题啦吓，咁啊甚至乎呢，牵连到啊呢一扎呢，临海嘅独立屋，咁啊究竟边一间系有僭建呢？似乎啦吓、啊，有晒呢啲嘅航拍嘅照片啊，再加埋啲诶新旧嘅卫星图咁样去对比嘅话呢，我谂啦吓。啊 媒體啊，已經咧初步俾咗一個大綱咧，等啊特區政府方面咧調查方面都可以多多少少嘅參考啊。咁啊用唔用呢？一件事我諗啦，相關嘅違規建築啊，咩構成危險嗰啲咧，我諗啊會慢慢去搞噶啦吓嗱，啊、不過點都好，傳説中咧七十四號屋公關界嘅名人咁仲話咧屋主咧就較早前咧唔知點解就會拒絕咧屋宇署咧入去勘查一下咧呢啲嘅懷疑嘅僭建。 物啦吓，咁、啊啊、我见到呢个消息嘅时候呢都叫做呆一呆、哦。难道你想引起一场自己嘅公关灾难吗？咁 <laughs> 啊、嗯，呢度一件事先。而家最新发展啦，见到现场呢，就为呢三间独立屋咧对开个斜坡度呢，就已经啊搭咗棚噶啦，亦都进行紧一啲紧急维修嘅，例如啊七十二号屋嗰度呢，嗰、那个底部啊因为穿咗个咕窿出嚟呢，要帮佢手下灌浆啦，仲有啊搭晒棚啊定点样嘅？见到工人方面呢，都真系要相当之小心啊。 即系牙煙啲講句揾命搏嘅，因為呢，又要睇下呢幾日嘅天氣究竟點樣啦嚇。咁據講呢承建商方面啦，就話預計咧可以喺呢幾日裏面咧完成一啲比較急嘅部分嘅工程啦。咁啊，不過點都好啦，一切都要睇天氣啊。如果突然間冚一身去落一場大雨嘅話呢，咁你本來灌好漿嘅地方呢，都可能啊有啲嘅問題啊定點樣嘅？咁啊呢、这個一件事先啊。咁頭先提到啦，即使啊話知你係投行嘅大人物啦、啊，曾經啊或者咩公關界嘅大紅人啦、啊。 啊，甚至乎啊啲咩嘅有錢人啊、富豪啊，定點樣啦嚇？咁啊，啊嗯、據講咧三間。 獨立屋嘅屋主咧，都不約而同地咧，就唔喺香港啊！嚇咁啊，去咗外地有嘢玩啊，度假又好，工作又好，乜都好啦！啊，咁啊，即係其實都幾得意啊！呢啲屋咧，通常都係俾工人住嘅多啊！啊，司機喺度啊，隨、啊、時候命啊，定點樣嘅？嗱、啊，咁呢度一件事先，即使咧有錢人啊，都不能幸免啊。咁、啊、如果咧一般小市民咧，你遇到呢啲啊，話你非法霸佔呢啲嘅政府土。 地啦，如果有证有据嘅话呢，而且你亦都真系有咁样做呢，咁好老实讲，你又要乖乖地拆咗佢噶啦，嗱亦都唔会话因为你系黄店啊，就可以呢搬一扎理由出嚟，又话咩政治打压啊，又喺度呢指指点点啊，又喺度啊软对抗政府啊，喺度讲嚟讲去啲咁样，嗱咁佢呢啲嘅讲法呢，嗱如果喺黄丝嘅角度嚟讲啊吓，就系、是、当然系合理啦吓，即、就、系、是、再谂千百嘅理由呢，同佢一个套路嘅，即系都系觉得呢系政。 嘅問題嗱，咁點解呢？同埋個原因係乜嘢呢？我哋啱可以慢慢再講啊。其實咁啊，倒翻轉啊，喂，呢啲有錢人呢，到時可唔可以咁樣去解釋呢？咁梗係唔得啦吓，我哋純粹咧都係講笑咁講嘅啫。如果啲有錢人嘅話，唉、哎，如果真係一早要出嚟辯駁啊，要講啲乜嘢嘅，晨早就跳出嚟啦，係咪先？咁冇得好講嘅就係、是、知道啲咩衰咗咯，咪就咁簡單嗱。咁、嗯、啊，話說呢，喺啊上環方面啦，太平山街六號呢，就有、是、一個獨立書店，即、就、係、是、黃店嘅，叫做燕山啊，開門。 建山嘅建山，啊，建山書店呢，佢就話：近日呢，就收到地政總署俾佢哋嘅信，就話佢哋嘅書店呢，就非法佔用咗未批租嘅土地啊，所以呢，叫佢哋喺今個月嘅月底廿九號前呢，就要停止唔好咁樣非法佔用啦嚇。嗱，大家望到噶，佢又唔單止呢將。 自己鋪頭對出嗰個位置呢，佢自己又原本呢斜嘅，佢呢就自己又應該係倒啲紅毛泥啊、石屎嗰啲呢。 就整到佢填平咗，跟住又黐啲街磚落去啊！咁啊變咗呢。自己鋪台出邊呢，有一個小小嘅平台嘅位置呢，啊，可以擺下啲凳仔啊，啊擺下啲盆栽啊，啊咁啊擺下其他嘢。啊。喂，大佬，我哋望一望張圖啊，你已經呢啲嘢呢，擺到出晒位嗰只嘅，唔好理條街出邊嗰個咧，你自己啊整個平台出嚟先啦。你另一邊嗰度呢，大家望到張圖啊。哇！你又台啊，又燈啊，嗱燈都可以飲你啦嚇 你又整张台喺度咧，跟住又唔知又整个板啊，整个架，啊，你又自己又摆一层出嚟嘅喎。喂，你有冇搞错啊？系咪啊？ 咁其實啦，即係地政總署咧都有派人去視察過嘅，即係發現到佢哋呢，自己喺個行人路上面呢，就再起咗個地台出嚟嗱，呢、这個咧離曬譜，我冇 <laughs> <laughs> 理由嘅，即係你嫌呢，自己呢個鋪頭出邊呢係斜佬嚟嘅，咁你自己呢就起個地台，起完個地台之後呢，就話、哦：我我呢、哦这個、这個地台我起嘅、哦，咁我絕擺嗰啲喺個地台度關你鬼事啊！喂，你咁樣惡翻轉頭都得嘅，咁如果咁樣嘅話呢，咁啊大鑊啦！如果我哋啊由 上環咧，港鐵站咧，如果你想行去誒、呃、百花街嗰度咧。 咁啊要行嗰條斜路嘅。如果大家有發覺呢，喂嗰一帶啊，就算啊北打街嗰邊啊，啊或者可能去到容記啊嗰度呢，行嚟行去咪好多斜路嘅。哇，喂間間鋪頭見到自己門口出邊係斜嘅，都走去起個地台，跟住起到平咗，跟住就擺啲台啊，擺啲其他唔同嘅嘢啊。哇，係咁仲得了嘅？咁嗰段路俾人行或者你想推車仔啊，或者誒、呃、推啲嘢上去定點樣啦？你冇你行先啦，即係行一件事可以叫閃開啊。咁咪唔得咯嚇。萬一呢，如果有啲～ 乜嘢嘅救援嘅行动啊，例如消防啊，定点样啊？咦，喂，嗰度一级、二级、三级、四级、啊，喂，咁究竟点样用好呢？又系麻烦嘅，所以呢，就唔系可以俾你哋咁样做嘅。啊，你自己呢，起咗呢个地台出嚟呢，依家话你违规，仲话呢要采取呢适当嘅执管行动。咁啊，依家即系叫佢啊唔好用，咁啊拆翻佢咁上下啦吓。咁佢仲好似好唔愿意咁样喎、啊。 嗱，咁佢点样卖悲情咧？即系个意思啦，就话如果唔搞掂佢咧，会被检控啦，会罚款咧五十万同埋可能监禁六个月噶。如果持续咧继续呢个罪行嘅话，每一日咧就再加多五万啊！哇，呢啲仲唔系政治打压吓、啊，即系点解咧？佢话呢个黄店咧会搞下啲嘢分享会嘅，啊，就请过咧，例如啲咩资深传媒人咧，黄到爆啲咩欧嘉伦啊，啊或者其他唔同啲。 咩人呢？就喺誒鋪頭出邊呢，就搞下呢啲誒小型音樂會啊、誒電影分享會啊、誒文藝活動啊嗰啲定點樣嘅？哇！你咁樣搞呢啲呢？ 老实讲啊，即系已经系俾足面你，冇嚟学你哋所讲啊，搵啲嘢防暴警啊，话你哋非法集结啊，呢样嗰样啊，冇呢啲嘅，系咪先嗱？咁佢好搞笑啊，点样卖悲情呢？又话啦，即系近来系成日落雨啦，下住大雨天啊，收到地政总署嘅人员呢派信嚟嘅晏昼，睇到封信觉得好唔真实啊，吓、啊、即系话自己啦，用咗呢个地台呢都五年，就觉得自己啊赚咗啦。 嗱，佢又好识玩噶，喎，即系可能咧。 扮晒呢啲咁嘅文人啊吓，又话咩多谢我嘅律师朋友啊，虽然咧佢哋认为咧都做乜都冇用噶啦，但系都陪我一齐咧讲咗好多粗口，即系闹点解要要佢哋清拆呢个地台啊！即系呢个地台咧就好有用嘅吓，联系咧好多黃师嘅啊，或者啲咩人出嚟咩音乐会嗰啲定点样啦吓、啊，即系诶、嗯、搞下啲文青嘢嗰啲咁樣啦吓，就、啊、更加多谢我哋嘅读者同埋店长，哪怕佢哋都系默默无言，心底里面。 为我打气，为你嘅犯法啊打气啊！咁仲话喎？ 个平台呢，就话系开门见山之前呢，已经有嘅啦，即系个意思呢，就话唔系佢整出嚟嘅嗱。不过呢，佢话呢，因为呢，就见到凹凸不平嗱，咁你话凹凸不平又用唔到嘅话呢，咁仲系咪一个平台呢？吓、啊？即系呢个地台系系咪平嘅呢？咁好明显唔系啦，咁、嗯、即系只不过呢，你门口可能呢，就唔知点样整啲嘢啦吓。我怀疑呢，系咪前一手呢？可能啊有啲嘢想推入个铺嗰度，就可能整咗少少水泥喺度啦， 等嗰个位咧，可以有个斜斜地咁样推咁样推到上去咯。有时我哋睇嗰啲单车啲路咧，都系噶嘛。可能咧特登啊，整少少水泥落去咧，啊等佢啊斜斜地，即系唔会突然间一吸佢咧一棘上去，哇咪成个弹起咯个单车系咪啊？斜斜地咧就冇咁唔舒服啦，冇咁突啊啦。系咪咁样咧？嗱、這個、呢个唔知。咁佢话咧担心大家个安全啊，咪叫师傅咧整平佢咯。嗱咁啊，师傅咧就建议用英泥。咁佢咧原来就唔单止，佢话咧铺咗咧一个薄薄。 Thank you 大概就好薄好薄嘅地砖啊，吓唔到两 cm 嗰种。佢话呢个空地啊，即系摆咗个地台出嚟嗰、那个呢，啊集体回忆啊，非常之美好啊，即系有啊咩边啲皇室啊摆嗰啲瓷器啦，边个咩遮嗰啲咧又摆啲明信片啦、啊，啊仲话啦啊圣诞节咧边个边个咧就去嗰度为咗大家煮鱼蛋吓、啊，即系喺个地台嗰度啊，即系呢，太多回忆啊，所以呢，依家要清剿呢个地台呢，佢又觉得好唔舍得，哇！ 大佬，你个地台出嚟有个回忆咧，就唔拆得啊！哦，仲话我好多人啦、啊，就会坐喺度睇书啊。社区啲公公婆婆咧都会嚟呢度坐下嘅，倾下偈。哇！喂，有啲公公婆婆喺度坐度倾偈又唔拆得啊！放学小朋友亦都会嚟坐下，又唔拆得。有啲不如话咧，有啊雀仔咧会飞嚟呢一度啊，又唔拆得一笨！喂，即系呢啲人咧就最乞人憎嘅，即系喺度卖弄呢啲咁嘅悲情咧，就话我太平山街咧旧区斜路。 多舊屋又多，街坊感情特別好啊！人與人嘅連結，即係話咧，呢、這個地台呢，就愛嚟連結咗啲街坊嚇、啊，連結咗呢個舊區嘅。 嗱，咁啊跟住咧就喺度單打啦嚇、啊，就話咧唔知道政府咧打造嘅夜繽紛究竟係點樣啦，啊仲話咧就自己決定咗中秋前咧就約朋友去元朗大橋市就睇花燈，民間嘅要幾繽紛有幾繽紛，嗱、啊、即係咧依家就喺度講埋啲咁嘅説話啦，嗱咁啊單單打打咧即係咧表面上就好似。 妥協你呢樣嘢啦嚇，咁、啊、如果你門口擺啲凳喺度嘅，如果有人坐咗落去，得咗落去嘅，哇，咁啊又話呢樣，又話嗰樣咧，我覺得啊相當之過分啦嚇。嗱、啊、咁、啊、倒翻轉咯喎，喂，咁嗰啲有錢人呢，能唔能夠佢又喺紅山半島嗰度走出嚟講啊？吓，喂呢一個呢？」 建出嚟個花園啊，有好多我哋屋企人嘅回憶噶，啊，仲有啊，打起風落起雨呢，有啲啊雀啊大隻啲嗰啲啊，可能呢會喺我哋呢度啊停低，用埋我哋嘅花園啊。 嗰啲太阳山呢，遮风挡雨，俾佢哋咧喺度唞下，哇不知几咁温情啊！依家呢，特区政府呢，仲话要诶拆咗佢吓，即系咧唔俾我哋咁样去僭建啊！我哋僭建呢，都系本来啊见到嗰个护土墙呢，灰蒙蒙咁鬼丑样，我哋依家呢，同你起咗一啲唔同形式嘅花园出嚟，你睇下又有欧陆式，又有现代建筑，又有玻璃啊又点样嘅，哇乜嘢都有啊，形形色色，整到几靓！我都系一开始啊见到咁丑，我先。 自整啫嘛，即系等于，佢话啊嘛，嗰、那個。 地台呢，一嚟到嘅時候，崩崩爛爛、凹凹凸凸，所以我先至鋪平佢啫嘛。係啊，喂，我見到你嗰個咧護土牆啊，又唔夠高，咁我咪整個花園出嚟咯。咁只不過呢，依家啊大雨嘅問題沖爛咗佢啫嘛。咁最多我咪整翻咯。有影響到人咩？嗱，咁可唔可以咁樣講啊？咁唔得噶嘛，係咪先？你可唔可以又話哦？呢、這個僭建方面呢，就會連結咗呢好多唔同啊紅山半島嘅鄰居呢？咁啊一齊啲街坊啊喺度討論呢點樣去僭。 见啊！哎呀，原来你啊掘咗两层啊！系、哎、啊，我掘咗两层，再加多个花园啊！咦？咁原来可以咁样掘多个花园出嚟噶吓啊！等我都试下先。哦，咁几钱啊？几百万啫。哦，咁啊好啊，你边间啊介绍嚟做吓、啊、嗱，促进埋经济添啊，得唔得啊？唔可以咁样讲噶嘛，系咪先吓？又话咩咩美观，又话咩填平佢，又话呢样，又话嗰样。嗱，总之唔好讲咁多吓。依、啊、家呢。 紅山嗰邊啊，都走唔甩啦，你呢就唔好諗住叫佢走得甩啦，即係你再講呢啲咩政治打壓啊，定點樣呢？喺度扮晒嘢呢，咩感覺唔真實呢？就唔需要講咁多。你自己都識得講啦，俾你咁樣用咗五年呢，都叫做賺咗啊，啊咁啊倒翻轉咯喎，咁其實有錢人嗰方面呢，亦都可唔可以話自己誒釋懷呢？嚇、啊？嗱、啊啊，如果嗰啲呢真係叫做起咗出嚟嗰啲潛建啲花園啊嚇，假設你已經係用咗五年嘅。 咁你大概呢地牢啊，即系整嗰啲呢两层又好，跟住啊花园又好，乜都好，你整咗一千万啦、啊、吓、啊，当你你用咗五年嘅，咁你咪平均呢都系二百万一年啫，吓、啊、赚咗噶啦你嗱、啊，不过呢嗰啲谂住开始或者成日已经掘咗个窿出嚟呢，乒乒嘭嘭搞到自己呢嘈冤巴闭都未住得住嘅。 或者可能呢嗰啲屋主呢，就去咗外國嚇、啊、旅行先，喺第二度住住先，到時呢，整好先至翻嚟。哎呀嚇，喂我都得個嘈字啊，都未翻到嚟嘅，咁就已經啊要封我艇喎，有冇搞錯啊？嗱，如果咁樣呢，就你嘅問題啦嚇。咁、啊嗯、最好笑呢，有啲黃絲呢，都唔知有冇睇清楚啲內容定點樣㗎嚇、啊，可能會話哦多謝你，加油保重咩保重啫？喂，佢間鋪就喺度㗎，有冇話叫你執咗間鋪佢啊？冇啊嘛，係咪啊？都係淨係咧拆咗你嘅地。 台啫，你最紧要系乜嘢啊？喂，你间叫开门见山见山书店啊嘛，你嚟卖书噶嘛，系咪啊？嗱，你喺嗰个地台嗰度咧，跟住又话咩卖鱼蛋啊，又话定点样啊？已经咧系乱咁嚟噶啦，你自己咧都自爆啊！喂，你冇啲咩熟食牌照，你又整煲鱼蛋喺度，咁不如你又整埋咩茶叶蛋喺门口卖，系咪先？咁啊，仲精彩啦！有啲人可能会闹啊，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嗱，咁又唔系，我哋。 而家見到咧呢一啲嘅淺見啦，吓，唔好講咁多啦，嚇、啊、冇得走噶啦。今次紅山呢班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啦，好嘛？嚇、啊、咁我哋今次咧講到呢度先啦。啊，即係睇唔到呢班人呢，點解啊可以傻成咁癲到咁樣嘅、啊、即係佢哋嗰個邏輯咧好有問題嘅，但係咧相當之古怪。即係個社會喺二零一九年之後呢，就出現咗呢一扎人咯，即係你話哦，原來呢，有你嗰個地台呢，就同啲咩夜濱分啊有關，即係呢誒、呃、又要夜濱分，但係呢又唔～ 容许咧，佢哋呢啲嘅僭建。 霸官地，你明明系霸咗出边嘅呢一个地啊。嗱唔好理你霸多定霸少都好，总之呢，你系霸咗就霸咗啊！重要呢，你系将行人路呢，自己整咗一忽，你唔可以话我呢度系旧区嚟噶，所以呢，我就冇乜所谓啦啲咁样，唔可以咁样噶吓，即系觉得喂旧区啊，你都咁样，有冇搞错啊？你話即係大門大參大街大巷就話啫，你話我喺柏麗大道咁樣整，你就話可能嚟喐我啫咁啊！即係覺得喂我喺呢種小社區噶咯喎用呢個平台咧幫你連結啊其他街坊嘅。 都咁样赶尽杀绝我呢个平台啊，唔好理咁多啊，总之咧你系僭建就僭建，就系、是、咁简单吓、啊。好啦，咁啊霸占官地呢啲咧，就千祈唔好乱咁嚟啦吓、啊，好唔好？讲到呢度先，多谢大家，拜拜。